好快就考試啦，所以今日 Miss Emily 同你一齊溫10個課文當中嘅 phrasal verb read 多幾次，包你考試實記得。第一個係 talk to，talk 即係講嘢傾偈 ，to 即係向住對住 ，talk to 即係向住某個人傾偈。第二個 listen to，listen 係聽 ，to 就係向住某人 ，listen to 擺埋一齊咧就係向住某人聽佢講嘢。第三個係 look after。look 喺呢度嘅意思咧係留意睇住 ，after 即係照顧，合埋一齊咧就係照顧某人或者某啲嘢，通常咧都係講緊細佬妹啊、病咗個人啊或者小動物。之後就係 play with，play 喺呢度當然係玩啦 ，with 就係一齊，擺埋一齊梗係一齊嘅啦。第五個係 say sorry to，say 係講 ，sorry 係對唔住 ，to 係向住。擺埋一齊係向住某人講對唔住。第六個 shout at，shout 係大聲叫 ，at 係對住 ，shout at 即係對住某人大聲叫。第七個係 argue with，argue 係拗交爭論 ，with 係同，擺埋一齊即係同某啲人嗌交。第八個就係 fight with。fight 即係打交 ，with 咧都係一齊嘅意思，夾埋一齊 fight with 即係同某人打交嘅意思。第九個 laugh at，laugh 即係笑 ，at 即係對住，但係夾埋一齊 laugh at 就絕對唔係開心對住人哋笑 ，laugh at 係嘲笑啲人，即係話佢做咗啲好傻豬仔嘅嘢，你笑佢蠢嗰啲笑啊。最尾一個係 make fun of， 3個字，唔好以為 make fun 係製造開心歡樂嘅意思喎，其實咧 make fun of 咧真係去嘲笑人、笑人哋嘅意思。譬如佢個名好搞笑，你就成日都 make fun of his name 啦。今日講咗10個phrasal verb，記住未啊？記唔住就睇多幾次，loop多幾次啦。